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。今日係6月6號2024年，我係 Boris。今日咧我哋會睇一睇咧，就係黃金同埋銀啦。係咪佢哋已經調整結束啦？第二個咧，我哋睇下點解最近咧美國嘅息口向下跌啦，美元向下跌啦。但係個股市咧，居然咧就唔升，反而跌嚇。咁呢個同經濟數據好大關係啦。另外咧，我哋睇下美元已經跌破咗支持位啦。咁對於 commodity 大眾商品會有啲咩大嘅影響嚇？首先喺 YouTube 嘅朋友送俾大家一個 bonus chart 就係黃金啦。OK， 咁我哋 member 咧，我哋都會同佢講呢個圖嘅。OK，呢個圖點解咁 interesting 咧？就係每一次黃金咧，佢開始升嘅時間咧，到佢見頂嘅話咧，佢呢個黃金嘅波動指數都會係跳升去到26嗰啲位置嘅。所以我哋見到黃金咧去到2089蚊呢個位置咧，佢個波動指數去到26之後咧就見頂啦，跟住黃金就調整啦。第二個咧就係話喺2022年嘅時間咧，3月嘅時候同樣情形，黃金咧升到2078點咧。呢個波動指數咧，亦都係超過咗26嗰個位置，跟住亦都係見頂，跟住調整噶啦。咁你睇下啦，咁耐以嚟黃金喺呢個升幅期佢幾時去到26咧？都未到，佢最多就係喺2023年呢個時間咧，即係大概3月左右咧，最多去到22、23嗰啲位嘅啫。咁即係話未來黃金要見頂嘅話，最少呢個波動指數要跳升去到26呢個位置左右啦。咁即係話黃金呢個升幅咧，雖然佢碰到呢啲嘅阻力位，但係黃金嘅升幅係未見頂嘅。所以黃金會喺呢啲地方咧就係徘徊啦，上上落落一段時間，跟住咧佢先至要突破之後咧，再 spike 上去嘅，所以黃金隨時會去到2500蚊㗎。咁最近嘅美國嘅經濟數據係相當之差嘅。OK，第一個咧就 ISM Manufacturing 嘅 PMI 啦，呢個低過50嘅。OK，低過50咧，比預期咧49.8仲低，得48.7嘅啫。比起上一次49.2更加跌得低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美國經濟係喺度衰退緊嘅。OK，咁當然你要經濟衰退先至唔會加息啦，係咪？咁所以經濟衰退咧，就而家咧變成就係壞消息咧，就係真係壞消息喎。對市場嚟講，之前壞消息係好消息，點解咧？因為咧你有啲壞嘅消息出現嘅話咧，政府先至唔會加息噶嘛。咁所以咧，當你壞消息真係變成壞消息嘅時間咧，我哋就見到成個股市乜鬼都跌嚇。第二個咧，我哋見到 ISM Service PMI 咧仍然係比預期高嘅。咁即係話市場喺服務業行業方面咧仍然係增長緊，但係咧 manufacturing 咧係已經係開始向下滑㗎啦。第三個更加比較難睇嘅就係嗰個失業率嘅 claims 咧。即係申報呢個失業率嘅係開始增加啦，係去到229000嚇 ，forecast 係22萬啦。咁呢啲都係代表其實失業率喺度最近喺度增加緊。咁喺上個星期公布嗰個失業率 revise 仲更加核突嚇，哇！即係你話嘅數目可以大到成30幾萬嘅，同個預期爭咁遠。咁即係到底你可唔可以信政府嗰啲公布嘅數據咧？還是佢係攞呢啲咁嘅數據嚟做好嘅事俾人哋睇嘅啦。OK，我哋睇睇個 unemployment rate 啦，係聽日會公布啦。預期咧就係3.9嚇。如果 unemployment rate 超過3.9，即係話咧失業率開始增加，亦都係代表壞消息越嚟越多，亦都係壞消息越嚟會影響個股市㗎啦。第二個咧就係話，如果你話有壞消息嘅話咧，咁先至有機會減息㗎嘛。咁到選舉前減下息，咁先可以刺激嗰個股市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呢個 CME Fed Watch 咧，咁呢度咧就預計咧今年咧有機會咧係減1次或者2次息啦。OK，咁但係咧嗰個
喺9月減息嘅機會率咧係增加翻嘅，比上一次我哋睇，即係話咧，如果壞嘅數據越嚟越多嘅話，咁係有機會咧喺大選前咧減一次息嚟刺激下經濟嘅。OK， 嗱，咁點樣可以令到嗰個突然間咁大嘅轉變可以減息啊？又話經濟數據差啊？其實好容易嘅啫，你將通脹拉低咯，咪得咯，係咪啊？通脹一低嘅話咧，咁咧就有機會減息。如果通脹唔低嘅話，咁加息就長期利率就一定會向上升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好容易啊，將油價跌低，將油價拉低嚇。油價由4月啊，哇，由80幾蚊跌到而家係75蚊。咁你話啦，通脹點會高啊？短期內嚇，咁所以咧油價咧，你睇佢呢一個 A、B、C、D pattern 嘅話，油價可以再跌嘅，油價可以跌到71蚊嗰啲位咧，就完成佢嘅即係 economic 嘅跌幅啦。跌完之後會點咧？嗱，咁大家留意我哋將來點樣分析油價啦。嗱，我哋睇翻指數啦，道指咧喺上個星期咧跌到去差唔多38,000點嗰個位咧，產生賣力。咁呢個星期咧，道指咧一樣係仍然有個 long tail 嘅出現啦，即係話仍然係有買力啦。咁咧呢個咧同呢一個情形差唔多一樣，就係話咧市場調整咗1、2、3 A、B、C 咁樣嘅調整之後咧，好大機會呢個調整就已經結束咗㗎。如果道指能夠上翻去呢一個嘅4萬點呢啲咁嘅高位嘅話咧，咁咧我相信整體嘅市場 index 都會向上去。OK， 嗱，咁道指係差唔多係比 S&P 500啦，比 Nasdaq 都係比較弱啲嘅股票，原因就係因為佢冇乜 technology 嘅股票喺入邊啦。嗱，咁 S&P 500咧喺呢個星期已經創咗新高啦。而且佢嘅 RSI 咧係差唔多上翻去70個位啊，係 cancel 咗呢一個嘅負背離嘅情形出現啦。雖然佢交投量啊唔係高嚇，但係咧而家嘅市場都係咁噶啦，嗱，交投量都唔會好高噶啦。OK， 因為呢啲市場咧都係一啲操縱嘅市場啦，你可以咁講啦。咁所以咧預期嘅 S&P 500咧可以接近咧就5450點。或者5400點之間嗰啲位置咧，先至再揾到阻力嘅。Nasdaq 100指數咧就已經超過咗19000點㗎啦。OK， 咁佢亦都係準備係 cancel 呢一個 RSI 嘅負背離啦。嗱，大家睇得到啦，佢創咗新高之間咧，呢度上邊仍有好大嘅升幅嘅空間嘅。OK， 嗱，呢啲當然係靠 Nvidia 一隻股票帶動佢啦。咁整體嚟講，如果你有知道 market 嘅 internal 嘅話咧，你就唔會咁樂觀嘅。點解咧？嗱，因為我哋睇一睇啊，無論 S&P 又好咧，或者 Nasdaq 又好咧，佢嘅 equal weight 啊，即係話咧，如果你將嗰啲股票嘅 weighting 啊係同樣分配喺 S&P 500，而唔係靠嗰啲最大個股票控制晒成個指數嘅話，你會發覺咧呢個市場咧其實真係有好多問題出現嘅。嗱，大家睇下 equal weight 啫，係 underperform S&P 500咧，已經係由2023年年頭到而家一路都 underperform 啦。即係話咧，整體市場咧都係少部分嘅股票帶住市場升嘅啫。嗱，咁2024年咧，大家見到咧 equal weight 嘅 index S&P 500咧，係喺4月頭嘅時間咧創咗新高之後咧，係未能夠創新高。雖然而家 S&P 500係創咗新高啦，但係 equal weight 咧，只不過佢創咗一個 lower high 同埋一個 higher low 嘅啫，咁即係話呢一個咧係一個三角形嘅 consolidation 咧，意思即係話咧好多股票啊，仲未能夠去到3月嗰個高位嘅，即係整體 S&P 500嚟講。嗱，咁 IWM 更加難睇啦。雖然話 S&P 500同 Nasdaq 100咧都反彈啊，你睇下 IWM 咧。喺呢個星期咧，仍然係下跌嘅，冇乜大嘅買力嘅跡象。即係話咧，就算你息口向下去啊，美元向下去啊，對於 small cap 股票嚟講咧，都係冇乜影響，都係一盆死水咁樣嘅。嗱，咁喺一日、一個星期、一個月嘅市場表現，大家睇到啦，一日入邊咧，今日咧 base material 反彈得好犀利啦 ，energy 啊、consumer cyclical 啊呢啲咧。表現差嘅就係 technology 啦、industrial 啦、utility 啦，OK 嗱，咁一個星期入邊咧，我哋見到咧
technology 當然係領先緊啦。咁喺一個月入邊咧，亦都係靠 NVIDIA 一隻股票帶動成個 technology 嘅板塊咧上升嘅。OK， 嗱呢個其實咧都係好 mix 嘅。點解咧？你見到 consumer defensive 都好強嘅，但係咧你同時間亦都見到 industrial 亦都好弱嘅。即係話呢個係啲板塊咧並唔係話全部係防守性嘅贏，亦都唔係代表全部係cyclical 嘅板塊贏嘅。嗱呢個咧就市場上仍然有好大嘅負背離情形出現。雖然指數創新高嚇，或者市場可以繼續升上去都唔出奇。但係我哋睇一睇啦 ，S&P 500咧創咗新高之後咧，佢嘅 PMO buy signal 啊 ，PMO buy signal 咧就係咧個市場入邊有幾多嘅 point and figure 嘅突破同埋買入信號啊。如果你唔知道咩叫 point and figure 唔緊要，佢只不過係一種技術上我哋計算有幾多股票啊係有買入嘅信號，係 bullish 嘅就買入信號啦。呢個喺6月5號嘅時間咧，呢個 PMO buy signal 啊係得35% 嘅啫，咁啊相當之難睇嘅。咁如果成個股市入邊創新高，有65% 嘅股票都冇乜買入嘅信號，咁即係話真係得1/3嘅市場喺度撐住個股市嘅啫。嗱，另外呢一個咧就更加核突啦。OK， 嗱，你話納斯達克市場最強啊，係咪？咁冇錯啊，靠啲半導體股票上升啊嘛，係咪？咁你納斯達克100指數係創咗新高嚇。嗱，同時間咧嗰啲股票跌多過20% 啊，喺過去嘅60幾日入邊跌多過20% 嘅股票係一路增加緊嘅。即係話，就算個股市市場上升，但係啊，喺 Nasdaq 個內部入邊咧，好多股票係進入咗熊市，而且佢哋已經跌超過咗20% 㗎啦。嗱，大家睇到咧，喺2021年嘅時間咧，我哋睇到同樣嘅情形出現咧，就係話當呢一個嘅越嚟越多股票進入熊市，一路急升嘅話咧，個市場就見頂㗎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產生呢一個大嘅跌幅。咁即係話內部啊，納斯達克好多科技股表現係真係麻麻嘅啫。嗱，而另外我哋再睇一睇咧，佢有幾多股票咧係喺呢一個200天同埋50天嘅平均線咧。單從 S&P 500嚟講咧，市場創緊新高咧，唔夠一半嘅股票啊係喺呢一個50天平均線以上嘅，而喺200天嘅咧仍然係有70%，咁都係唔錯嘅。即係如果我哋睇1500隻股票嚟講咧 ，S&P 1500啦，佢喺20天以上嘅股票係得34%嘅啫。嗱，咁呢個唔係真係咁好睇嘅，大家可以知道嚇，因為呢個代表啊市場上係越嚟越收窄，越嚟越少股票帶住個股市升嘅。OK， 嗱，而呢個咧就係有幾多股票咧係 outperform 呢個 S&P 500嘅啦。OK， 大家睇下啦，喺21日以內咧，表現好過 S&P 500嘅股票咧係得25% 嘅啫。嗱，如果你計長啲時間喺63日入邊嚟講咧，表現好過 S&P 500嘅股票得36% 嘅啫。嗱，咁即係話真係好狹窄咯呢個市場。OK， 嗱，咁今日咧我哋呢個 preview 就講到呢一度啦。如果你係好有興趣想知道未來呢個市場係點走，或者我哋點樣分析呢個市場啊，無論係債券又好，美元又好，或者係黃金啊、銀啊、銅啊呢啲又好，大家可以嚟我哋嘅網站訂閱嘅，或者俾個 like 我哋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